哇！嚟啦嚟啦嚟啦！今日咧同一班 fans 總共3圍台啊，就嚟到沙田龍華酒店。嗱，呢間龍華酒店咧已經係19成立，即係成立於1938年㗎啦，而家有87年啦。帶大家去行下先。嗱，呢個龍華酒店碩果僅存啊，1938年啊成立。好，帶大家睇下呢個咁有特色嘅歷史酒店。嚟到呢度咧，一個好靚嘅長廊啊！嗱，嚟到呢度咧，就係餐廳嘅核心部分啦。咁呢邊咧仲有嚟龍華酒店咧，仲可以嚟睇孔雀。哎呀，呢度有孔雀，不過睇唔清楚。哇，睇下好有特色嘅餐廳。哇，嚟晒咯喎 ！Hello， 大家打招呼先。龍華酒店嗱，龍華嘅酒店嘅歷史咧就係李小龍咧都係喺呢度拍片嘅，仲有喺嗰個天棚入邊咧係練功嘅。哇！呢啲真係歷史啊！胡楓1965年，呢啲嘢全部都係歷史嘅見證。87年。龍華酒店點解要酒店咧？嗱，龍華嘅酒店嘅歷史咧，有李小龍喺度拍電影啦，喺度練功啦，仲有咧金庸咧喺度寫，自己開間房咧喺度寫佢嘅小説啊，真係非常之歷史悠久嘅。樹咩啊？整眼啊！喂，同大家影幅相先啦。好嘅。預備，1、2、3，喂，沈 Sir 你過埋。好。一路唱歌。耶！Happy birthday to 玉蓮啊！哦，電影啊，好，生日快樂！快啲轉個相先，呢度先啦，呢邊先啦，呢度高咗。哇！影相先，影相先，哇！你要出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哇！嚟啦嚟啦嚟啦！哇！
呢個咩啊？咩湯啊？龍甲金湯鵝，金湯鵝啊！唉，辛苦晒國峰幫我哋裝湯啊！唔好嗌。好，揀中嗰隻就嗰隻，揀中嗰隻就嗰隻啦嚇。都係公，係啊，總之呢度全部都公，呢度係啦。嗱，啲啱啱8隻，公7隻嘅，係啊係啊，公係公就得啦。八公嚟嘅。係公嚟埋個單先你啦，我哋啊，好，5隻乸係咪？係啦，仲有呢個係乸，有邊係乸？係。溝樣嘅過嚟，唔係溝樣嗰邊攞咗，我唔記得影。要俾你影相，係咪靚啲啊？多肉，係咩啊？仲有一個特色嘅，佢冇黑色腸㗎。係點解？係啊，因為食微生物達。呢個盤龍蒜，哇，清晒喎！有啲咩食啊？哦，山水豆腐花。食飽飽啦，同一班 fans 非常開心，個個咧都話要下次再嚟食過。嗱，呢個咧係一個歷史嘅見證嘅酒樓，咁啊酒店啊應該講龍華酒店啊，咁所以咧大家想食懷舊餸嘅都可以嚟沙田龍華酒店。